翻今日第六堂咯喎。咁咧我哋要中正安舒，咁咧抬手握拳，放鬆啲手指，唔好緊張啊。跟住咧，我哋樽嘅肩打開，腳跟打開，吊檔，二字拳右馬。我哋温翻個偏身馬先，呢個用個腳前抬轉，重心望住還原翻。我哋一個面向右邊啊，面向右邊。由而家呢個望向前面呢度，由而家呢個時間，我雙手執向前，雙手執前，我轉為去轉身馬，執掌捉實，再去轉身馬，將個膝頭哥傾前轉，將個膝頭哥傾前轉，將個膝頭哥傾前轉，好啦，床拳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上一個還原翻二字拳右馬，雙攤掌出，呢個手變護手，呢個就變民手，尋爭。喺呢下裏邊咧，我哋上個伏手，衝拳，伏手，民手上嚟啊，衝拳，伏手，衝拳。伏手，伏手，衝拳，伏手，衝拳，伏手喺手拳背度衝拳，掌背衝拳，衝拳，手掌背啊，衝拳，伏手啊，衝拳，伏手啊，拳啊，衝拳，放喺度貼住，轉身伏手。衝拳，好啦，伏手，上步咯喎，衝拳，伏手，衝拳，伏手，衝拳，好，再嚟個，起式，二掌拳右馬，係，民手，伏手衝拳。重心喺後，伏手衝拳，貼住個手啊！伏手衝拳，縮翻thân，伏手衝拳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間手咯喎，轉下上步間手衝拳，間手衝拳，間手。衝拳，間手，衝拳，好褪後，個腳唔靚嚇，慢慢嚟啦，再嚟個二拳右馬，民手，間手，衝拳，我哋轉馬啦，用腳跟轉下，間手衝拳，轉馬，係，尋條馬，用腳跟轉啦，間手衝拳，間手衝拳。佢隻手唔識走翻埋嚟，點解？間手衝拳，間手衝拳，間手收手，收做護手，間手衝拳，收埋嚟，間手衝拳。好啦，上步啦喎，轉身啦，攤掌衝拳。縮手，攤掌衝拳，攤掌衝拳，攤掌衝拳，個拳喺翻中心出，個拳喺翻中心，攤掌衝拳，攤掌衝拳，衝拳啦，轉身轉個拳，衝拳，係啦，立正。係啊，立正得，起身，你聽我再先，我俾翻你，啲嘢冇咗。